嘅。咁點解會拍3級片咧？因為入咗呢個圈有一段時期啦，已經咁就我諗都會好悶啊，觀眾睇得好悶，我自己都會好悶。咁俾啲新鮮感觀眾同埋俾啲新鮮感自己咯，可以話。好啦，咁啊新鮮感就係赤裸羔羊啦吓，咁樣打出嚟咧就係王晶拍3級片，就邱淑貞去做3級片。其實係霍耀良拍3級片，由王晶嘅出品。係啦。咁但係嗰個反應咧，而家唔好講票房住，反應咧一般我聽翻嚟咧就唔係話咁好。咁你有啲咩感受？我覺得就係咁新嘅片種啦吓，咁往往就唔可以話唔拉票房去睇一套戲，咁人就係所有觀眾嘅反應嚟嘅呢個票房。咁新嘅片種有1000萬票房嘅話，我覺得就如果你哋都覺得話反應一般嘅話，咁我應該係好多謝你哋對赤裸羔羊咁厚愛同埋期望咁高，即係你哋睇咗都話覺得係應該唔止係咁嘅，你哋先會覺得反應一般啫，係咪？咁但係有好多人話咧，其實睇咗呢套戲咧，覺得佢2級片上都得啊，唔使3級片，即係哎呀唔係啊，因為係電檢署決定嘅，就話仲要剪咗5-6個鏡頭啊。嗰5-6個鏡頭係乜嘢？暴力嘅，主要都係暴力嘅，太過暴力，佢哋覺得。但係如果電檢處俾係2級片嘅時候，咁咪會更多觀眾可以入場咯，咁咪唔止1000萬咯，係咪？咁就可能會剪到冇晒套戲，即係剪好多可能會，因為佢係覺得好個意識係好犀利嘅，佢哋係。你響入邊自己滿唔滿意個表現？OK 啦。其實拍咗3級片咧，就俾人哋一個形象就3級女星啊吓，以前係叫肉蛋啊咁樣，都幾難甩嘅呢個名。但係我覺得其實我哋赤裸羔羊就有一樣嘢幾成功嘅，就係扭轉咗人哋對3級片嘅錯誤嘅觀念。人哋覺得3級片就係鹹片，我覺得要分開清楚，就係鹹片還鹹片，3級片還3級片。因為點解咧？戰龍在野都係3級片，係咪先？你唔會覺得戰龍在野係有啲咩場面啫？咁所以我覺得已經係扭轉咗人哋覺得嘅對3級片嘅睇法，就係唔一樣嘅。嗱，鹹片還鹹片啊，3級片係其實包括咗好多可能係暴力啊、粗口啊，好多嘢喺度。咁你響入邊有冇做過啲咩3級嘢咧？你覺得？都冇乜啦。